葉師傅，有老王。好，又到咗碼頭啦。今日要出廟灣，出發。今日嚟到廟灣呢個鬼地方啊！今日風有啲大，今日落官。今日拍住阿葉師傅啊，葉師傅喺嗰邊匿埋咗，等個中雨嗰時先出聲。風有啲大，哎呀，有啲難搞。今日用支2號杆算啦，2號杆5、4、5身4腳，用住先。冇同入倉啦，入邊入倉衣。中雨啊喂，唔知咩雨嚟喎。屌！搶杆，係乜嘢雨啫？哇！哇！靚雨。哇！啲咩魚嚟嘅嚇？幾大條喎！好，收支貨先。喂，有嚟！頂住！哇！呢樣嘢！哇！動力好勁！爽，中意嘅感覺真係正。哇！跌！中意邊仲翻條衣啊！屌，你幾水啦？喂！哦！哎呀，到後衣，完成任務。唉，終於俾我中一條魚，嚟咗幾水先中一條。一條魚仔唔大，好玩。哦！入倉！哎呀！嚟個晒平台先。葉師傅執位先，搞唔掂。哎呀！
粉咧？咩啊？粉攞咗咩啊？兩種粉咯。攞咗啊！喂，葉師傅終於，喂哇，黃粒出嚟㗎！哇，等，等陣。你講諗住拍片喎，老細。大佬啊，難得中一條喎，有冇啲演技啊？冇演技啊！唉，人哋都唔想釣白。你有冇演員道德啊你啊？人哋都唔想釣白蠟，你整條白蠟。一嘢沉咗係嘛？漸沉啊！係咯，我見到好似，我就係見到你掹咋，我見唔到沉啊！你要搶手袋咁滯啊！哇！呢條白蠟，你睇養魚池啊唔得喎，有時捐爛喎。呢條嘢。屌，唔係我掛地啊，我中啦嘛呢鑊嘢。你都釣咗條黃魚啦，老細！屌你都俾條魚嚟釣下，大佬！好似唔係好大嘅喎。 40都未夠。有40，有。40 cm。40有突啦，嚇？真係三嘢到。40有突啦。啲水係咪熱嘅？啲水。終於都爆裝備啦！到啊，有一條啊，你有鏡上下，大佬。喂呀！冇理佢。繼續。哎呀！咩嚟㗎？石蚌。咩靚魚被釣嗨晒啦！食用魚啊！呢啲係叫食用魚啊！放先。呢啲又食用魚啦！哇，堅嘢喎！釣咩㗎？釣蝦仁啦！哇，呢條靚嘢嚟㗎喎！石蚌喎，咁靚蟲喎，啱翼喎！咁咪多啲素材啦！又有得養啦！哇，大條呢條啊！價值連城呢條魚。喂，咁又唔係好大喎，真係跟鬆嘅啫喎。話爆裝備啦！有個盤啦。得撈魚啦！收足。爆裝備啊！爆裝備。撈魚話：今晚條白蠟刺身好冇？好唔 OK？ OK。食唔食得啊？食得，食晒佢都好啊！聽日釣仲多。聽日仲釣多啊？哎呀！哇！嗰條石蚌真係拎翻去食啊！但係頭先度都成咩嘅喎？係啊。不過瘦啦。瘦咗。不過頭先睇到好大㗎嚇。頭先睇好大。但係你頭先度都係成40 cm 啊！好啦，今日就咁結束啦。聽日釣邊度啊，葉師傅？條魚生，葉師傅嘅大白蠟魚生未出爐。白鴨仔。呢條魚，仲有一條魚生。嚟下葉師傅呢條白蠟刺身。試先，可以試得㗎啦。